個包係好冇好唔牛角啊，同埋我見到佢啲窿咧，佢係真係好分明嘅喎。好香啊！ Hello， 歡迎嚟到 Raby Surprise 啊！咁我係 Raby 啊。咁咧今日就見到台面上面好多牛角包啦。咁啊今日同大家介紹下牛角包嘅。咁我自己喺法國讀書嘅時候咧，咁其實對牛角包都好熟悉㗎啦。咁成日都買嚟食嘅。咁今日咧我就介紹咗即係帶咗7間咧香港即係出名牛角包嘅麵包店啦。咁我就逐一去睇下每一隻牛角包邊個係最正宗，甚至係邊個係最好食嘅。好，咁而家就即刻去試下啦。好，咁我哋首先介紹咧呢一個就喺馬莎買嘅牛角包，咁佢係雪藏一袋買嘅，咁好抵喎！佢一袋65蚊咧就有8個牛角包，咁我見到佢咧仲要係我用呢個法國牛油嘅，同埋咧佢又比較平啦。另外就係個賣相都唔錯，係試下先。好，咁啊切咗咯喎，聞下先，哇都好香喎！咁正話焗完之後咧，發覺幾脆皮嘅。咁咧嗱，法國嘅牛角包啦，以我所知啦，佢嘅即係獨特之處，甚至係即係好食或者去欣賞嘅角度咧，通常都係夠唔夠脆啦，即係焗得嗰個皮夠唔夠脆啦，有啲酥皮嘅感覺，同埋啲牛油夠唔夠啦，同啲麵粉分佈啦，同埋最重要就係嗰啲 layers 啊，即係啲層次啊。咁我聽聞話有啲可以搭到好多層，咁我見到佢都唔差喎，我見到有啲窿空氣位啦，有啲 layers， 咁望落去就唔錯。咁睇下佢裏邊夠唔夠鬆軟啊？好脆喎，個面唔錯喎，我覺得好香喎。同埋咧，最優勝就係佢最緊要個面夠脆啦，同埋裏邊又有一種即刻好柔軟嘅感覺，同埋涼浸浸嗰種感覺，同埋邊有種好似發酵，即係麵包線中有啲發酵嘅香味咧，都感受到喎，都唔錯。咁當然我而家又唔可以比較佢好唔好啦，要試埋另外一啲去比較下先。好，到下一個啦。好啦，咁到第二個咯喎，第二個咧就叫 Urban 啦。咁呢一間都出名做牛角包嘅，咁佢喺港九咧都好多嘅唔同嘅分店啦。咁啊，價錢咧都唔係話好貴，咁17蚊一個嘅。咦？呢個聞落去咧，佢有啲又同正話嗰隻好唔同喎。佢調翻轉俾我係一種麵包嘅酥皮味嘅味濃啲咯。同埋咧，你會望到咧，佢嗰個即係嗰個紋理咧就冇咁明顯嘅。應該話可能真係佢好薄到佢可能一焗嘅時候已經即係一個形就出咗嚟，就你見唔到好即係好起碼唔會咁容易甩嗰啲碎，同埋望落去咧即係感覺上好似烘得燶少少，即係我意思唔係話佢燶啊，我意思佢烘得比較熟少少，所以睇下佢個味道係點樣。咁我發現咧，佢中間嗰啲嘅層次咧氣孔係分到好平均同好幼細。咁我估佢應該係真係所講好多層好薄身嘅 layer 去做。咁聞落去咧，佢就唔係話好重牛油味嘅，同埋就冇正話嗰個咧咁鬆散嘅。咁呢個食落去咧嚇先，佢係脆口啲嘅。但係當然咧，你話個面同個裡面嗰個質感咧，個分別又唔係話好大嘅喎，即係嗰種煙韌度，同埋咧佢就真係唔係好流啊！坦白講，其實牛油多嘅一定係會流啲。咁正話食嗰個就會重牛油味啲嘅。咁但係呢個就冇咁重牛油味，就可能偏向咗麵包多少少。但我自己都中意嘅。但係如果你問咧，正話嗰個咧就似我平時以前喺法國食開多啲，即係重牛油味嗰種，即係 croissant 嗰種真係好重法國嘅風味嗰種咁樣咯。好啦，到下一個啦。好啦，咁嚟到第3個咯喎，咁啊介紹8月堂嘅呢一個叫做蜂巢可頌嘅 croissant，咁我相信係佢嘅原味啦。咁我望落去咧就唔係話真係聞到嗰種烘焙或者牛油香就唔係好強烈嘅。調翻轉咧，我摸落去咧，佢有啲黐黐立立嘅喎。咁我估佢係一種特色，就可能加下啲蜜糖或者糖漿，呢個就唔清楚啦，應該可以試下先知。但係就咁望咧，我就見到佢啲層次感同正話嗰一樣，都係好幼細嘅，咁亦都唔會話有啲嘢甩出嚟啦，整咗成個咁樣都幾實淨嘅。咁我哋不如都切下嚟睇下佢好唔好味先。咦，咁切咗啦，都睇到佢裏邊咧都係好密集嘅一啲叫蜂巢嗰種一層層嘅組織啊，即係都係好多層次嘅。咁咧就真係炸上去真係黐立立啦。咁不如我試一啖睇下先。
佢呢個咧即係咬落去咧就唔係話好脆，但係都即係煙煙韌韌咁嘅。咁但係我反而留意到佢裏邊咧嗰啲層次啦，同埋嗰啲蜂巢組織咧都係密嘅，嗰啲係真係好幼細嘅。咁但係當然啦，即係佢原來面嗰陣我正話講黐黐立立嗰啲咧，原來真係有啲糖漿喺度味，應該有啲蜂蜜喺上面包咗。咁變咗食落去咧，其實你就感覺唔到好強嘅牛油味，調翻轉咧就有種甜味。咁我就覺得自己試緊食緊甜品，咁但係裏邊都幾柔軟嘅，就少少嘅濕潤啦，就冇剛才正話嗰隻咧就咁麵包，佢都軟腍嘅口嘅。好啦，咁我哋到下一個啦。好啦，咁我嚟到第4個嘅牛角包咯喎。咁呢個嘅麵包咧就感覺上好似大個少少啊，嗬。咁咧呢間叫 Bakehouse 啦，咁應該周圍都有佢嘅店鋪㗎啦，都係。咁但係咧我就望到呢一個牛角包咧，佢個光澤度咧就係正話所講，因為牛角包都係好講求一種叫做酥皮嗰種感，咁我就已經望到好似有種好脆嘅感覺。咁同埋佢都係20蚊到啦，咁一個比較中間嘅價錢。咁就要試下佢究竟好唔好食啦。好，我嚟睇下先。咁呢一個咧切落去都係即係呢個比較容易切嘅，因為佢冇真係一切就散收收咁樣啦。咁同埋見到佢嗰個層次咧，就覺得佢就唔係話好幼細嘅一啲層次，就覺得其實好似切咗個麵包咁咯。同埋我見佢咧真係講真，聞落去真係烘焙味強啲嘅，即係反而就唔係牛油味嘅強。係啊，跟住佢個面嘅皮咧，同裏邊其實嗰個分別度唔係好大，即係個唔係個面好脆散收收，然後裏邊就好腍好軟，佢就發覺差唔多嘅。咁但係咧，我發覺食落裏邊咧，佢有種酸種嘅麵包味啊！即係我唔知佢係咪因為呢間嘅店鋪都有講話佢啲麵包咧都會比較係做咗好多酸種麵包，但係牛角包我就唔知佢係咪一樣係咁樣做法啦。咁但係咧，當然你問係咪好柔軟咧，佢就唔算係好柔軟。但係總之有少少似都係麵包嗰種感覺。咁我哋不如都試下第5個啦。哇！食到第5個咧，即係發覺有啲膩啊。咁已經充滿咗好多牛油同麵包嘅份量。咁正話咁講啦，其實牛角包就好襯咖啡嘅。其實咧，我哋都想介紹下。咁呢個咧就係路向咧社企裏邊出一種新嘅掛耳咖啡。咁啊出咗2種味啦，最近咁一個咧就比較nutty 啲嘅味嘅，一個就 fruity 啲，咁我就中意啲可啲嘅味，咁我今日都要試下自己啦，梗係，呢個係我自己嚟，咁所以咧我都沖咗一杯咖啡去試下，好香啊，解下啲油膩啊，因為佢正話真係好充滿咗呢個油膩感。好啦，咁啊到第5個嘅牛角包啦，呢個包係好唔牛角啊，咁呢個俾我覺得咧就有少少似好大個嘅肥嘟嘟麵，一個肥嘟嘟麵嘅包咯。咁呢間品谷嘅麵包咧，咁都係香港有2間店鋪嘅。咁我望落去咧，佢都係一種又係好香嘅烘焙味啦，同埋咧你會望到佢又係一種唔知點解好光澤啊。咁望落去咧就都個脆皮咧已經睇到啲 layers 㗎啦，好似想即係一層層會甩出嚟咁。咁呢個特色嚟嘅，因為就係越脆越薄嘅 layers 先容易甩㗎嘛。好啦，咁我而家去試下先。咁啊切咗啦，咁啊發覺切嗰刻咧都即刻感覺到砰一聲，跟住慢慢就即係睇到佢嗰個層次，咁咧就真係望落去一切完之後就覺得好靚，就完全係咧，即係如果當你睇到牛角包，你去 search 喺網絡咧，其實最完美嗰種圖案咧就係呢一種，即係佢嗰種層次感啦，你睇到嗰種氣孔啦同埋層次咧，切落去真係好靚，同埋我聞落去咧，佢真係有嗰種嘢。有翻少少嘅牛油香，又唔係帶好濃嘅，微微嘅牛油香嘅。咁咧，我就試下先。食落去咧，個面同裏邊咧就有種唔同喎。個面就好脆啦，你都食翻一種牛油香啊，微微嘅牛油香。我又冇話咗好漏嗰種牛油味，而裏邊咧，你感覺到好有種冰涼感啊。咁我估嗰冰涼感咧就係因為佢個麵包裏邊個溫度比較濕少少，因為如果你濕你先感覺到溫度噶嘛，但係如果你話冇咁濕嘅，佢就會變咗成個麵包個軟硬度同埋溫度就一樣，好似麵包咁樣咯。咁所以牛角包嘅特色其實就係面同裏邊有一種嘅咁樣嘅層次同分別啦。咁我就幾欣賞呢個味嘅。咁當然啦，呢個麵包咧牛角包嚟講咧，佢嘅價錢都係比正話嗰啲貴啲嘅。之前幾個都貴啲，佢就賺25蚊一個嘅。咁但係如果你話
25蚊，亦都食到一個咁享受嘅層次感，又襯埋杯咖啡，咁我都覺得又唔係日日食啦，間中食下都唔錯。好啦，咁我哋又試下到下一個啦。好啦，嚟到尾二第6個嘅牛角包啦，亦都係重量級嘅。咁呢間叫做 Dominic， 真係叫做當文力。咁我望到佢咧，其實佢就真係好法國 feel 嘅，因為始終我點解講咧？因為佢法國 feel 嘅麵包其實就係呢種顏色，加埋嗰種線條啊，其實都係咁密集㗎。聞下先，咁都幾香嘅。雖然我未食，咁啊，不如都而家切嚟睇下佢有冇味啦。好啦，咁就切咗咯喎。咦，我即刻望到咧，又係好靚喎，即係同正話嗰個一樣，真係一見到哇嗰種蜂巢色啊同氣孔咧，都覺得真係好有層次感啦。咁但係咧就望到嗰個皮咧，就感覺應該係再薄啲嘅。咁我試下先。好香啊！咁佢都係有好香牛油香嘅。但係咧，如果你問我食落去咧，佢嘅麵包係有啲酸度強啲嘅，強過正話嗰一隻。但係牛油味咧，好似正話嗰隻係濃啲。咁呢個濕度都高嘅，但係就冇正話嗰個咁濕。咁我覺得呢個就中間咯，我覺得幾 balance 嘅成件事。咁啊呢一個都26蚊嘅。咁啊我哋越食越貴啦，即係已經食到而家26蚊嘅價錢嘅牛角包。咁但係佢個份量咧，甚至佢嗰個級數咧，都係值呢個價錢嘅。好啦，咁我哋要再嚟最後一個啦。好啦，嚟到今日咧第7個嘅最後一個啦，亦都係我哋今日嘅7個裏邊咧，叫做比較貴嘅一個，咁就成27蚊嘅。咁咧呢一間咧我叫略翻啊，我用翻一個法文嘅拼音，可能唔係㗎。咁就聲稱話佢用一啲現代科技去做翻一個佢哋傳統嘅牛角包。咁我自己望到呢個咧係我7個裏邊咧係覺得最特別嘅。咁咧我就發現佢好工整啊，即係嗰種紋理係清楚到咧，你會望到直情好似哇係咪假嘅咧呢個包？咁同埋即係我自己望正話嗰種好酥皮嗰種咧，佢就真係佢係好明顯，你見到真係有啲講價，好似要用啲數學根據去畫個圖先做出嚟咁樣，總之好似好手工包啦，我覺得。咁啊，同埋顏色都比較深啲喎，唔知點解咧？聞落去又好香喎，嗰種奶油香我反而覺得佢唔係牛油香，點解有奶油香味嘅？不如就試下先，而家試唔試啊？好，咁啱啱切咗呢個麵包啦，咁亦都啱我喺 Google 裏邊去查呢個字，原來呢一個字咧就解釋咗發酵。咁我估呢一個即係呢一間公司嘅烘焙咧，都係好着重佢嘅麵包嗰個發酵嘅樣。咁我正話切完之後啦，就發現咧切嗰個位咧已經覺得唔知點解好厚啊，唔知覺得。咁我咬下試下先，同埋我見到佢啲窿咧，佢係真係好分明嘅喎，你會見到佢真係好似佢有好多層 layer 你見到嘅，但係你會見佢搭埋咗一齊咁咯。好特別啊！咦咁得意嘅一個麵個皮咧，即係我正話所講牛角包係一般都好薄同埋好脆口，佢係厚身啲嘅喎。我只能夠講好特別啊，同埋面同埋裏邊嗰種感覺都俾我好做質感。但係咧，你問我係咪好唔好食？我只能夠講佢唔係好似我一般食嘅牛角包。牛角包。係拎開佢先。咁我總之覺得食落去咧，就你唔可以話佢唔好味，佢有種好特別嘅味道嘅，但係就感覺就唔係好牛角包咯。我覺得食落去成有一種唔知係咪佢好似話有啲橙香擺咗落去，咁我覺得有少少橙味嘅。咁如果你話呢個價錢去食呢一個創意牛角包，我都覺得即係大家都可以不妨試下嘅。好啦，咁啊正話試咗7個嘅牛角包啦，咁我自己都有啲喜好嘅。咁我自己咧就喺7個裏邊，聞咧我挑選咗4款。咁啊排名咧就係第一個，我就最中意係 Dominic 嘅，因為我覺得 Dominic 咧係真係我覺得嗰個層次啦、個面嘅鬆軟啦，同埋嗰個味道咧都係我自己最喜愛，同埋都好真係好法國。咁第二咧，我就會揀品谷，因為其實個品谷同 Dominic 嘅質素，我覺得都差唔多嘅。咁佢都係好有層次感啦。咁但係就牛油味重少少，但係又濕潤感又重少少。咁我都係好中意嘅。咁第三咧，我就會揀中間低少少價錢，但係17蚊嘅 Urban，因為佢都係個面啊嘅鬆軟度啊，我都好中意。咁唯一咧，佢就可能比較
乾身少少，即係佢俾咗麵包味重啲嘅，即係就牛角包個牛油味就冇咁高。但我自己都好中意，咁所以因為呢3款都喺街嘅 bakery 啦，你可以買咧，咁我就會揀呢3款。咁你點解見到我都有介紹呢個瑪莎咧？因為呢個瑪莎咧，第一當然啦，即係佢俾我嗰種感覺咧，就有種情懷嘅。可能我以前都係窮學生啦，都係買一袋麵包翻屋企整，咁啊第一平，同埋佢事實上點嘅價錢。亦都買到一種好法國嘅牛油味好重嘅牛角包，咁我覺得好值得推薦。咁我食落去都有種懷念嘅情懷。好啦，咁正話都介紹咗7款嘅牛角包啦，咁啊亦都講咗我自己一啲嘅心水嘅牛角包。咁如果大家咧都喺出邊食過一啲坊間好好味嘅牛角包咧，都不妨去 share 俾我，甚至咧就將呢一段片咧可以 share 同 subscribe。咁啊希望大家欣賞我呢一個 Ruby Surprise 啦〜